又翻帶我第一集出嚟睇。喂，咩叫鬥獸棋？好老，好啦，我係怕爛仔啦，我唔會喺街同啲爛仔古惑仔嘈交噶嘛，我有頭有面係咪啊？好啦，爛仔怕咩啊？潑婦咯。八婆啊！咁你答唔到，我打佢又唔係。同你嘈又唔夠你嘈喎。係啊。即係嗌交又唔一定唔夠八婆嗌交噶啦。好啦，有咩可以治得啲八婆？基佬，你學棒球，喂，佢真係唔知為乜個一個有啲5歲嘅豆丁，你叫佢出去跑圈，做咩咁辛苦啊？點解要俾你鬧咧？你要俾我哋糟質又要辛苦，咁我一個投球動作或者揮棒動作，我一日要練100次，又要曬，我打機唔好？男人好易對付㗎咋，我同啲女士，如果有女士觀眾嘅話，你想個男人幫你做任何事，男有，男女有，女都有。係啊，好勁㗎。係啊，真係齊晒嘅其實係。真係好勁，所以你都冇辦法唔佩服呢一種。Trans 都有。LGBT 齊晒㗎嘛？齊晒。其實老實實啊，大家即係呢度得罪講句啊，即係 woke culture，大家好以為好新潮。所以李碧華寫呢套嘢已經好前衛㗎啦，李碧華真係呢個高手嚟㗎，你已經寫緊一啲，佢寫緊呢間美國嗰啲咩 woke culture 嗰啲垃圾啊，低俗。核突係咪先？你即係化曬妝嗰度。你條八婆你同我爭仔。你估我唔知你諗咩？你啲咁嘅屎橋會瞞得過我對法眼仔？嗰場戲一念天堂一念地獄。係。一個翻去就小娜姐覺得好辛苦，我捱唔到㗎啦，我放棄啦。我以為我會變成佢咁，原來付出個代價咁大，我不如慘㗎啦，可以咁樣講。嗱，如果你要做一個成功藝術家，我唔當你後面咩後台嗰啲咩人際先，真係你要靠你嘅技藝去打出面江山，得到人賞識，係好難嘅事。好犀利！你要萬足8萬粒中無一先有一個咁嘅藝術家上到台，全世界服你啊！搞清楚先啊！呢樣嘢全世界服你。好啦，咁你喺入邊其實你要將你人生嘅所有問題都唔 Q 你，我淨係專注做好一樣嘢。係啊，你嘅人生係好易發達嘅。言有盡，意無窮，唱完談。